我哋睇下咁咩叫合神心意呢？英文呢就話 according to 或者 after God's heart。咁我哋可以揣摩一下，緊貼神嘅心，摸着佢嘅心，遵照佢嘅心。你要神所要嘅，揀選傾向同埋愛慕都以神為依歸，唔係問我要乜嘢，但係問神想要乜嘢。OK， 呢個就係我哋要緊貼神嘅心。咁咧，你點樣抉擇咧？取捨咧，以神為第一，為首要。知道神係輕慢不得，真誠悔改，承認責任，啱唔啱？而唔係俾啲罪喺度拉住自己。如果我哋喺罪中，一來如果我哋係享受罪中之樂，唔肯悔改，唔肯離棄罪，咁啊，梗係掂啦。咁啊，梗係清楚得罪神啦，係咪先？但係如果我哋喺罪中暗自受煩，但係卻唔識得去到神嗰度領取佢嘅救恩，咁你即係話咧，耶穌嘅寶血咧都洗唔淨你嗰啲罪啦。咁但係我哋要有一個思想，知道冇任何嘅罪是耶穌的寶血不能潔淨的，阿們。咁所以我哋就唔要受嗰個惡者呃，我哋只要真誠悔改，承認責任。你明白神嘅心，因為神嘅心係聽命勝於獻祭。憂傷痛悔的靈，他必不輕看。阿們。好咧，我哋要明佢，學效神，跟從神，信佢嘅憐憫同埋厚愛。你要有信心去領取佢嘅赦免，係咪？有信心去領取佢嘅赦免。咁你仲有啲咩可以加上去呢？即係呢個我係邀請你，你有咩？仲有啲乜嘢可以加上去？等於你係合神心意呢？我以前誤會咗神啊！弟兄姊妹啊，你有冇誤會咗神呢？你願唔願意真係去合佢心意，嚟到去愛慕佢嘅話語，尊榮佢，明白佢嘅屬性，明白佢點睇重你，唔會多你一塊唔多，少你一塊唔少嘅，你是有價值的，阿們，你是很重要的。